早晨，大家好，欢迎收睇信网早市有计。我哋今朝请嚟英业环球资产管理董事总经理陈炳强 Thomas 同我哋分析大市走势。Thomas 你好，你好。美股隔晚表现继续向好嘅，道指咧又再创咗收市嘅新高，升咗112点，纳指咧更加升超过1%。外围表现咁好啊，恒指今朝咧高开174点噶，早段咧可以维持住100多点嘅升势噶。Thomas 啊，恒指咧琴日一度升超过500点啊，预计今日咧可唔可以延续个升势，挑战翻250天牛熊分界线，大约22448点嘅呢啲位咧？如果22400点到现时就佢依家个水平咧，其实增势好少嘅。咁啊，尋晚先啦，比較好啲，即係尋日啊，港股主要就受新國九條嘅刺激啦。咁啊，隔晚美股亦都做好咧，我相信咧就有幫助嗰個港股咧喺度上再即係試試頭先所講嘅牛熊分界線。咁但係就算破到都好啦，就提醒大家喺現階段仍然港股係一個上落線啦。咁啊，圍繞住呢個牛熊分界線上上穿啊下破咁嘅話，個機會咧就頻密啦，同埋咧未必表示嗰、那個向上或者向下的趨勢是形成好的，所以短時間嚟講咧，短時間嚟講咧，我覺得應該是利好的。咁稍後去到23000点上邊嘅話咧，就先遇到真正的阻力。納指咧隔晚咧升咗超過1%嘅，跑贏其餘兩大指數嘅。科網股嘅升勢咧似乎翻翻嚟噶，金山軟件咧由高位咧累積跌咗唔少嘅啦，呢、這個價位咧可唔可以博再炒上呢？似乎是即係尋晚咧，嗰、那個美國嗰方面嘅科技股咧，嗰、那個表現係比較好啲。咁第一咧就係、是、美股由啲世界股嘅錢咧流翻去藍籌股咁解嘅。咁另外咧就科技股亦都係即係跌咗好耐之後出現一啲反彈。反彈短時間我覺得係可以持續嘅。咁究竟係咪轉勢就另一回事咧？但係以咁嘅睇法啦，香港方面嘅科技股亦都係因此咧而得無其利咧，係受到即係鼓勵。咁另外，金山軟件自己本身咧，現時嗰個股價水平咧，都係喺佢個上升軌裏邊嘅支持上邊嘅。咁又亦都見到咧，技術指標顯示都有多少嘅超賣咧。咁又出現個反彈係可以期待嘅。咁但係可以反彈幾多咧？呢點就大家要留意啦。咁就以作一個反彈嘅操作嘅話，我覺得咧就唔適宜咧。即係寄予太大嘅厚望啦，跟住就買完之後就係放，咁暫時都以譬如到10% 左右咧，咁又再觀察咧，究竟會唔會咧？因為我覺得佢上到26蚊左右咧，係初步遇到阻力。昨日傳出政府會放寬雙倍印花稅的換樓期限，市場開始憧憬政府會減辣，預計這個措施是否可以加快地產商賣樓？地產股今早的早段表現繼續向好，短線有沒有再升的空間呢？放寬雙倍印花稅嗰方面咧，其實一個行政措施，係方便了一些換樓的人士，但是成本其實沒有改變到的，亦都係即係有利於咧賣樓花方面嘅銷售，但係如果總嘅方向成本嚟都係冇改變到咧，即係個需求亦都暫時短暫有咁壓抑嘅話咧，咁真正賣出嚟嘅時候，係咪好大嘅刺激嗰個銷售量咧，亦都係存疑嘅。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喺個短線就亦都可以方便到咧地產發展股出現一啲嘅反彈咧。稍後嘅話咧，真真正正指導咧地產發展股能夠轉危為安，扭轉嗰個劣勢嘅話咧，一定要話，除非今次呢一次嘅行動係政府咧開始放寬個辣椒，甚至減辣嘅一個開始咧，然後先至能夠成事。咁因此喺現階段咧，而係即係估計地產發展股咧係即係已經係轉得好好嘅話咧，係存在一定嘅風險喺度。中石油咧計劃出售東部嘅資產嘅，有分析就話咧引入民資可以更加發揮呢啲資產嘅潛在價值嘅。呢個消息咧對中石油嘅業務同埋股價咧有冇正面嘅幫助咧？我哋參考中石化嘅情況咧，就應該肯定係會對佢個股價有幫助。因為起碼頭先所敘述嘅引嚟一啲嘅憧憬啦，起碼亦都可以反映到佢本身資本啦，亦都令到佢嗰個融資方面亦都多個途徑啦咁樣。咁但係
較早時候咧，中石化有類似嘅消息傳出嘅時候咧，中石油亦都係得蒙其利啊，咁所以股價某種程度都反映呢一種嘅發展嘅。所以今次佢出現類似嘅行動嘅話咧，對佢嘅刺激作用可能咧就比中石化自己上次嘅情況咧係略為少啲嘅，都係都未頂。咁我哋睇睇啦，佢大約係即係9.10元嘅話能夠破之後咧，就顯示到咧市場上係仍然持續地咧係即係覺得睇好啦。否則嘅話咧，可能喺短時間咧反彈。咁佢會再回翻落嚟，先至會成為下一次咧真真正正嗰個入市嘅機會啦。Thomas 有冇持有上述嘅股份啊？冇。今朝好多謝 Thomas 嘅分析，早市有計，聽朝再同大家見面。